Hong Kong Cats and Dogs 聯席主席李淑芬小姐。多謝主席啊！好高興咧，食物安全及環境衞生事務委員會咧開咗呢個關於動物嘅小組。咁我就已經遞咗我個意見書，我諗主席收到嗬。咁詳細我睇翻意見書啦。我諗今日好多在席嘅議員都唔喺度，咁希望可以就交俾佢哋再睇。咁但係最主要咧今日我想上嚟講，真係想上嚟講139B。喺2008年其實漁農署係曾經通過一啲嘅regulation 嗰個法例嘅，去監管呢個動物買賣嘅。咁但係好可惜咧，當時咧佢哋只係喺個法例嗰度咧係監管咗賣嗰個嘅寵物店嗰個牌，我哋叫大牌 ATL 牌，叫做動物買賣牌係咪啊？係啦 ATL 牌。咁但係咧喺住家繁殖嗰度係完全冇規管嘅，到今時今日呢一刻都係冇網管嘅，即係話佢可以喺一間村屋度700尺，可以養100隻動物，籠搭起晒佢。如果佢係有水有糧，衞生嘅條件啊，健康動物條件係 OK 嘅話，你就算報警拉佢，你都揾唔到法例拉佢嘅。咁而家其實之前拉過嗰啲咧，譬如搗破咗嗰啲咧，就係私人繁殖場，衞生環境差，用緊 Cap 169嚟拉佢嘅。咁所以而家咧139B 咧，我覺得咧係一定要盡快立法，因為咧我哋已經有部分10幾個團體已經聯署咗封信，我諗主席都收到啊，嗬，係嗰封信咧已經我可以話到俾你聽咧，我哋已經忍受唔到咧，係咁多嘅住家繁殖匿埋啊，一二角喺度繁殖狗。OK， 我諗公民黨咧真係你哋係律師黨嚟嘅，好多律師，即係我都比較失望啊，對你哋嗰個 view 啊，嗰個意見好失望。你哋同埋幾個組織話呢個法例如果唔完善嘅話，5年10年都唔希望在座議員去支持。OK， 對唔住啦，我等咗幾年，我亦都話俾你聽，呢幾年內呢，有好多貓狗係私人繁殖，亂咁繁殖賣緊出街。OK， 你哋如果想去啲社交平台度睇呢，好多人買到病貓病狗，到今時今日仲賣緊啊！嗰啲病貓病狗仲受緊苦啊！仲喺度做俾佢哋喺度擺喺屋企嗰度做生仔工具啊！我諗你哋唔可以堅離地咧去唔睇呢樣嘢咯，去睇多啲社交平台，睇下佢哋買嘅啲人買咗啲狗翻嚟係點樣。即係我哋有10幾個團體，其實咧已經係忍受唔到啦。呢條法例我哋好希望過到。咁主席仲有一樣嘢少少補充嘅，就係呢個關於公屋養狗嘅問題。我哋係好想請呢個房屋處或者係房委員會下次開會上嚟，大家傾下呢個問題，好嗎？多謝主席。下一位李